當 x2 減 6kx 減3呢個 polynomial 咧，去被呢個嘅 x 加2去除嘅時候，咁即係話前者就係被除式，後者就係除式啦。我哋咧會得到咧個餘數 remainder 就係 9k 加7，然之後問咧個 remainder 裏邊個 k 係幾多？好，先唔好理會後邊嗰一橛先啦。原來單單咧就咁睇一個被除數同埋除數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可以用到 remainder theorem 咧，去簡單地、直接地咧去計到嗰個嘅餘數㗎。個方法係點做咧？就係望住個除式，就係話 divided by 後邊一個數字，逼呢個數字變成等於0。就問下當 x 等於幾多嘅時候，成個嘅 divisor 會等於0咧？就係當 x 等於-2，然之後我哋就將-2咧直頭咧去塞落去呢個嘅被除式嘅當中嘅 x 裏邊，所以咧個 remainder 咧我哋會可以好快地寫住咧係等於咧 f 嘅-2。當然啦，嗰個 f(x) 係講乜嘢咧？我哋要先行咧將佢 define 咗去設定咗佢嘅。即係話，當呢個係 f(x) 嘅時候，我哋就塞咧-2落去，嗰個 x 就可以直接計到個 remainder 出嚟啦。OK， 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個 remainder 啦，而咁啱呢條題目亦都俾咗個 remainder 係 9k 加2加7喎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話啦 f(2) 就會等於咧 9k 加2。當我哋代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咁啊當然啦。呢個只係得個名啦，未有個餡嘅，我哋要將個 x 等於-2咧塞翻落去個餡裏邊，咁就變成咗一條等式，當中只係得一種嘅未知數，就可以計到個 k 出嚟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都想講多少少咧 remainder theorem 咧嗰個背後嘅原理，點解望住個 divisor？逼佢等於0，然之後揾當中嘅 x 塞翻落去個 function 裏邊咧，就可以計到個 remainder 咧。咁樣個原理就係咁嘅。假設間啦，我哋有一條 polynomial 啦，我真係咧將佢咧用 non-division 長除咧去除，計到個商，亦都計到咧個餘數嘅。我將佢咧用翻被除數等於除數乘以商，再加咧呢個嘅餘數寫翻條式嘅時候，咁會有啲咩效果出現呢？咁樣嗱，頭先我哋話，只要我將個 divisor 逼佢等於0，揾翻當中 x 等於幾多，咁啊經過移項啦，等於1/2啦，我哋就會將呢一個嘅1/2咧塞翻落去個多項式，即係 f(x) 裏邊嘅時候，其實就會等於個 remainder。點解1/2會有一個咁奇妙嘅效果咧？好，我哋揞住左方先望下右方先啊。OK， 如果我哋已經知道晒啦，呢啲咁嘅商乘以呢個嘅除數加埋個餘數啊，就係正等於咧原本個多項式啦。我哋塞個1/2嘅時候，你會發現一件事㗎。1/2約減咗 ，OK， 變咗1減1就係0喎，即係話呢度就會變成0， 0乘以任何嘢都係0，所以呢度會消失咗，剩翻咧就係個 remainder， 就係正我想得出嚟嘅結果啦，就係塞1/2落去個 function 裏邊，就會等於個 remainder。OK， 咁塞落去右手邊固然之容易見到啦，咁點解急塞落去左手邊又會係咁咧？其實你做個實驗就知㗎啦，將所有 x 擺翻咧1/2 ，OK， 計一計先啊，1/2嘅3次方1/8約減咗1/4，然之後呢度咯喎1/4又除以個3/4加埋呢度 KO 咗啦，乘以0啦，再減9啊。你發現成件事係咪等於-8啊？就係同咧個 remainder 係一樣㗎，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逼嗰個被除數變成0？唔係逼個除數變成0，然之後剩翻到落去咧就係 remainder，個效果同我哋塞翻落去咧個f(x) 係一樣嘅。
咁所以翻嚟呢度啦，其實咧個 remainder theorem 咧就係咁啦。當我哋望住個 divisor 塞翻落去個被除數，其實可以用好快嘅方法，已經咧可以計到咧同條題目相符咧嘅 remainder 啦。